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鬼上人嗰部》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介紹點樣先可以咁樣賣。呢個咧係我自己搞嘅，咁咧就識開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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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識開。咁咧佢係唔同嘅玩法，咁啊就要教大家啦。咁咧點樣先可以咧？就首先撳，就撥。因為你又見到好多嘢，然後就撳加，咁咧跟住圖片選擇顯示，咁咧你就咁我哋首先咧就要撳出咗佢先，我哋唔使搞呢個住。咁我哋點咧？咁我哋熄咗先，行翻啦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咧夠啦，然後夠。就喺呢度，手就咁樣，係咁樣，cap 個圖，然後就撳入去個圖嗰度啦，嚟到，OK 得完成，一儲存喺圖片嗰度，你中意嘅嘢就撳。OK 得啦。呢個咧，要咁啦，圖片咧，當你咧搜到完圖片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撳落去呢個熄咗間機會先，開翻啦。呢就加字加，然後呢就圖片隨機顯示，撳入去，咁咧就有好多相喺度。你唔要，你自己揀嘅，手動選就係圖片全部。呢個精選，因為你揀全部先睇到你頭先 cap 嗰啲圖嘅。呢個啦，呢個。你想要嘅圖咧，你都 cap 埋佢；但係你想要嘅圖咧，你都撳埋佢。你唔想要嘅圖咧，就可以撳住咁多下就可以繼續。等佢差唔多時就撳加入。加入啦，就咁啦。好啦，後咧就會呢度有3點撳入去。咁佢話每小時鎖定。點一下時，咁我哋就唔係嘅，我哋咧係要鎖定你。如果你想要撳一下嘅，咁就撳啦。咁咧，如果想要鎖定嘅話就咁啦，係啊，就咁啦。OK，咁咧，我繼續，繼續頭先嗰個先。先咧，我仲未加入嘅，我仲要繼續這個啦，手動啦，全部啦，撳晒佢你想要嘅圖，咁咧撳完咧，咁咧你就可以加入，咁樣啦，加入小工具，IG 啦 ，Facebook 啦 ，Roblox 啦。咁咧就呢個啦，每小時點咧要鎖定嘅話，呢個咧咁咧呢個咧就撳呢個點一下時點咁樣啫。咁咧如果你想關機，仲有一個鎖定時，所以唔得㗎。如果你唔好識記住喎，因為咧你仲有一個動作嘅未完，就係要撳加入。因為咧會正在儲存中嘅，咁咧話要設定佢咁樣嘅圖片組啦，就係自動主畫面咧，咁我就想推介你哋咧撳呢個，咁咧就可以撳入去啦。咁咧就開嗰時，
後邊嘅背景咧，你可以唔一定咁嘅，我教埋你哋做啦。咁後邊嘅背景咧點樣咧？就咁啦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咧而家就得㗎啦，可以㗎啦。咁咧，就不過咧，我而家咧要轉嗰個啦，字咧，呢個住外面啦，呢個圖片，咁咧圖片全部啦，然後全部啦，我想要乜嘢咧？咁你就撳呢個，當然冇啦，呢個好啦，我就撳其他相片啦，睇下有咩相片啦，呢個。咁咧就撳呢個完成。咁咧呢個咧，咁咪呢個咩咧？我呢個組合唔組合啦。咁咧呢個加色顏色，我覺得呢個紫色好啲。咁點解我覺得相片好完成？然後咧呢度就咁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就嚟到呢度係件啦。如果咧你想要其他教你哋做乜嘢，我咁你話留言話俾我知咧。咁今日就嚟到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